OK，好好，咁 OK，咁我可能喺呢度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今日嘅嘉賓啦。咁就係喺我哋香港嘅OneBite 嘅一個團隊啦，咁嘅主理人啦、創辦人啦、Sarah 啦咁樣。咁OneBite 咧就我之前都有 share 過你哋嘅 IG，有俾各位嘅實習生嘅朋友仔咁樣嘅。咁OneBite 啦，就主要係建築師嘅背景，咁而同時之間咧，亦都做好多關於社區嘅 project 啦，咁可能都Sarah 可以再 share 多少少咁樣，俾大家更加了解你哋咯。嗯。好多謝阿 Pal 嘅邀請啦，係啦，咁但係今日唔好意思，唔能夠嚟澳門，係因為呢排因為頭先我哋講緊嗰個藍本日常嗰個藝術活動咧，係啦，咁我哋就難少少過嚟澳門，但係都期望之後即係之前同阿 Pal 傾，希望今日可以同大家分享一啲我哋去 engage 社區嘅一啲方法或者一啲工具啦，係啦，咁但係都期望等大家試咗之後，我哋都可以再嚟澳門同大家真係可以面對面一齊去交流下。睇下大家用嘅時候遇到咩問題啊，或者中間都我諗係可以一個互相去學習嘅機會嚟嘅咁樣。好，咁不如我就事不宜遲咧，咁我就 share screen 啦，好冇？誒，可能要俾我 share 先。好，好，OK。係咁，不如我係阿 Pal set 緊嘅時候，不如我都睇下因為我中間有少少互動㗎，咁我想睇下咧大家係咪都有機會打到字啊？介唔介意咧喺個 chat room 嗰度咧都可以打個 hello 啊，或者可以話俾我聽應該點樣稱呼大家？嗯，好，等大家睇下可唔可以打到字先。咁我同時間就 share 我個 screen 啦。你而家 share 到啦，係咪？嗯。係，share 到啦，share 到啦。OK，咁我都望一望我個 chat room，睇下大家打唔打到先。好，太好啦。OK，好，Kaylee，我第一次見 Kaylee 呢個串法啊。你好，你好。OK，好，咁咧我就開始啦，係啦，咁其實都今日咧，其實同大家分享嘅咧，都會係一個我哋之前喺香港咧，其實我哋有做過幾次嘅一啲叫做 public training 嘅 workshop 嘅，係啦，咁就希望咧能夠將我哋一啲同社區交流嘅方法或者溝通嘅方法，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係啦，咁所以可能咧今日時間上啦，咁可能中間有啲位我會急咗少少，咁但係如果你中間有啲位覺得有疑問，咁你可以改一刻 stop 我又得啦。咁或者係到最尾，我都希望可以有三四個字可以同大家互動一下嘅。嗯。好，係啦，咁一開始咧就俾我介紹少少 OneBite 啦，係啦，咁OneBite 咧係的確係由我同埋 partner Alan 啦兩位都係由建築出身嘅，係啦，咁但係咧我哋就一直對於一個地方點解啲人會聚喺度，我諗係比我哋去起一個建築物覺得更有興趣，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好希望透過我哋一啲比較跨界別嘅一啲項目啦，咁就可以將社區唔同嘅持份者擺埋一齊，係啦，咁所以咧去認識一個社區咧，係對於我哋好多項目嚟講咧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嚟嘅。嗯。係啦，咁所以可能喺香港啦，主要係我哋項目嘅地方係啦，咁我哋就由可能之前3年會有嘅左上角啦，就係西貢海藝術節啦，咁去到我哋都會同學校咧去合作，點樣去帶小朋友嘅需要變成一啲空間上嘅設計啦，咁亦都會有我哋會將一啲植物咧帶上街嗰度，咁就同大家去做一個叫植物圖書館嘅計劃。係啦，咁所以喺我哋嘅項目入邊咧，係比較跨界別同埋多元化嘅，係啦，咁我哋都希望係點樣用設計去聯繫大家，令到大家有交流嘅。係啦，咁而另一邊咧，咁我哋亦都有一個非牟利嘅機構，咁就叫做 OneBite Social 啦。咁所以 OneBite Social 咧就會多啲同其他嘅社福界嘅朋友去做 crossover，咁希望可以幫佢哋，例如將一啲性別議題啊，將一啲新移民或者劏房戶嘅一啲古仔啊，其實就將會變成一啲可能唔同嘅設計啦、展覽啦，或者一啲甚至有啲係比較社創嘅一啲產品嚟嘅。係啦，咁我諗喺個過程入邊咧，係特別俾我哋去學點樣由唔同嘅角度去將大家嘅需要能夠反映出嚟。係啦，因為特別之前阿 Pal 嘅介紹啦，咁知道其實大家嚟緊就會先去認識紅街市附近嘅一啲街或者佢哋嘅用家啦，咁然後
就要靠大家咧，將一啲你哋嘅創意就可以變成落去你哋喺街市入邊嘅空間，係啦，咁就希望可以從中去知道大家嘅需要點樣可以 translate，以至會唔會變成一啲新嘅嘢咧咁樣。係啦，咁而呢一個咧，會同我哋嘅某啲項目其實都好相似㗎，係啦。咁如果嚟緊大家有機會嚟香港啦，咁都即係希望大家可以嚟一嚟我哋皇后大道西1號嘅呢一個叫有記盒嘅空間，係啦。咁呢個空間咧，一陣間我會講多少少嘅。其實我覺得佢可能同大家嚟緊嘅空間有啲似，就係一個咧，希望街坊係會冇門檻，係會願意進入，願意停低，同埋願意傾偈同交流嘅地方嚟嘅。係啦，咁而由於我哋要去好多唔同嘅社區啦，咁所以其實喺個過程入邊，我哋會發覺其實唔同社區咧，其實我哋個切入點其實都唔同，或者打開對話嘅方法唔同。係啦，例如一個可能今日我唔會好長時間去講嘅咧，其實係我哋而家近呢半年其實做緊有個項目就喺梅窩嘅。係啦，咁梅窩咧對比我哋之前去做西貢海啦，其實係兩種唔同嘅社區嚟嘅，因為梅窩可能特別亦都多外國人啦。或者佢哋自己本身有唔同嘅 communities，係啦，咁而我哋都估計佢可能係一個叫做比較成熟嘅 community。咁所以咧，當我哋開始即係半年前開始做梅窩呢個項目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直情租咗一個地方咧，係有兩位同事係會每個禮拜入去住2晚。其實係希望咧由翻當地人嘅角度去認識佢哋。係啦，咁但係喺有啲區咧，當我哋進入嘅時候啦，咁我哋就會多啲係例如有啲我哋叫新屋村，就係其實啲街坊都唔熟嗰個地方。咁可能我哋做嘅方法就唔係住入去啦，而係咧我哋就會借當地一啲幫佢哋入伙嘅一啲 NGO，即係一啲非牟利機構咧，其實由佢哋去揾街坊過嚟，然後我哋反而由認識個區，然後先帶佢哋進入翻佢哋自己屋苑嘅空間。係啦，咁所以我哋好多時都會由究竟嗰個社區嘅成熟度啦，佢哋嗰個在地性啦，或者個流動性咧，其實就會去思考究竟用咩方法去同佢哋打開話題。係啦，咁但係喺我哋好多嘅項目入邊咧，我哋都雖然係叫做唔同嘅社區或者唔同嘅方法啦，但係咧喺一個我哋個思維框架嚟講咧，我覺得我哋係比較多咧係用設計思維作為我哋嘅框架嘅。係啦，咁咧而喺設計思維咧，我哋推動嘅設計思維嘅框架咧，其實係有6個階段嘅。咁其實係想由同大家去探索個社區，去定義佢哋嘅需要啦，再去到一齊創作一啲新嘅諗法，再去做試驗，然後先去實行同埋回饋嘅。係啦，咁其實咧呢6個階段，可能大家有陣時會，如果有聽過設計思維嘅朋友啦，可能你通常會聽到4個係比較常見嘅。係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推動多啲咧，就係叫做3鑽石嘅模型，就係有6個階段。係啦，咁而咧，到底你哋嚟緊個社區係唔係可以做晒6個，定係其實大家點樣去擺側重點喺其中某啲階段咧？咁我覺得呢個就要靠大家係啦，因為咧我哋會發覺，特別係一啲比較成熟啦，咁香港咧。我諗香港同澳門係咪一樣細嘅咋？我哋喺咁細嘅社區咧，我哋有時遇到一個好大好大嘅難度啦，就係由於突然之間好多人好中意一個社區喎，咁咧就好多人都進入嗰個社區。咁個街坊咧今日答完 A 問題啦，第2日 B 又嚟揾佢喎，跟住咧第3日 C 又嚟揾佢啦。但係每個人嚟咧都淨係問佢哋嘢。嗯啊！又問下你意見啊，你覺得點啊？你嚟緊有咩想像啊？咁樣跟住問完之後咧，又唔見咗啦。咁所以咧，喺一啲咧，我哋叫做有，我如果英文咧就會叫 engagement fatigue，係啦，就係參與式疲勞嘅社區咧，就嗯係一啲可能喺同一個時間啦，尤其是香港，譬如最近會出現，之前啊前嗰排會出現就係九龍城，因為九龍城要重建，所以突然間全部人都湧晒去九龍城，但係冇人咧能夠將一啲真實嘅想像或者一啲可能性帶到俾個社區，其實社區咧就會對呢類嘅參與咧好快就失去信心。係啦，咁所以咧喺呢一類嘅社區咧，我就會好建議你一定要做到一啲創作同埋試驗，就算個試驗係失敗咧，你一定要俾社區嘅持份者知道，其實大家
問咗嘅嘢原來係有下一步，係啦。如果唔係咧，當大家之後再翻嚟嘅時候咧，其實街坊就唔會再願意同大家傾偈嘅咯，因為佢覺得嚇、其實我講咗10次咯喎，我講極都係咁，你唔好再問我啦咁樣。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咧係可能喺好多時我哋做一啲參與式設計嘅時候，我哋即係最唔希望會見到嘅嘢嚟嘅。係啦，咁但係調翻轉咧，喺有啲社區，譬如我而家喺梅窩咁樣啦，咁由於咧街坊可能原來去做一啲參與式設計嘅機會唔多嘅，以至咧其實佢哋係缺乏想像空間嘅一啲社區嚟嘅，因為佢覺得吓唔使咯，我冇嘢需要㗎咁樣。係啦，咁反而喺呢啲區咧，我哋就會做多啲咧唔同方法嘅探索啦，然後咧就希望咧喺定義需要嘅位置，其實係刺激佢哋嘅想像。係啦，因為佢哋可能以前都冇特別諗過，原來我呢度可以咁嘅咩咁樣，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着重多啲咧喺前面嘅探索同埋定義需要，其實就係攞嚟刺激佢哋對嗰個問題嘅一啲諗法咯，係啦，咁所以其實呢6個階段咧，冇話佢哋係一樣咁重要，或者一定有邊啲係長啲短啲，咁但係佢會係一個我哋好多時去思考，我哋叫做進入一個社區嘅時候。其實我哋會估計會係點咯，係啦，咁但係當然我哋嘅估計好多時就係進入社區之前，係啦，咁你入咗個社區之後，可能大家會有新嘅睇法，亦都中間就係即係 design thinking 有個好處就係其實你係不斷去調整嘅咁樣。好，係啦，咁所以咧喺我哋嘅工作入邊咧，點解即係講咗都一部分去介紹我哋啦，咁而中間我哋覺得好緊要就係叫做即係 community mapping。係啦，咁因為咧喺大家我相信有陣時都會遇到，就係其實你隔一條街咧，其實嗰個社區已經會唔同咗，係啦，咁所以咧喺我哋好多嘅 project 入邊啦，其實我哋都一定會 start with community mapping 嘅，係啦，咁所以跟住咧我就會用1-2個短啲嘅 project 去同大家分享下咧，其實我哋講嗰個 community mapping 嘅方法其實有啲乜嘢嘅咁樣。係好。好，咁咧，首先咧就會由我哋嘅一個我哋叫做 place philosophy 開始啦。咁其中一個我哋好想去堅持要去令到社區可以參與咧，其實因為我哋成日都諗，其實政府可以叫政府或者世界即係UN 啦，成日都會講話我哋要做一個 livable city 咁樣。咁我哋覺得其實一個城市或者我哋自己會想逗留嘅城市咧，其實佢係 more than livable，其實佢係 lovable 嘅，係啦。咁就係你會揾到一啲你喜歡或者會愛上佢嘅一啲原因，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希望喺唔同嘅 engagement 入邊咧，其實我哋會有呢5個元素嘅，係啦。咁第一個咧就係其實佢一定要有佢嘅在地性啦。咁我就會用 adapt 去形容。所以咧，就算任何一個工具，譬如我今日會帶俾大家嘅少少 tools 啦，咁都希望大家會諗翻點樣去 modify 個 tools 去放落去你哋即係你哋嚟緊嘅嗰個紅街市嗰度嘅咁樣。係啦，咁第二咧就係去 engage 啦。而呢一個 engage 咧，我哋會特別講係 engagement that touches stakeholders，係啦，因為咧喺無論有可能尤其是我哋會講比較多 design thinking 啦，咁其實本身 design thinking 其實已經有超級多 tools 噶啦，佢係 standard 嘅，但係咧如果大家咧唔去想像翻，其實你哋會嚟緊會傾偈啦，或者去 observe 嘅人，其實用咩方法先真正同佢連結到咧？其實你就咁用一個 standard template 啫，其實係冇乜用嘅。係啦，咁我一陣間應該都會分享少少，我哋通常會用咩方法去估佢哋係咩人嚟嘅咁樣。係啦，咁第三個啦就係 intervene 啦。咁咧，我哋好多時都期望，我諗呢個 intervene 佢可以係 by design 啦，或者就係 by 大家一啲 arts 嘅一啲 intervention 嚟嘅。係啦，我哋係希望咧個 intervention 係可以幫手去 inspire 到啲用家，因為其實大家終有一日可能會離開個社區嘅。其實我哋就係要用我哋可以喺個社區嘅時間咧，其實去刺激某啲用家佢哋嘅想像。當佢哋 buy in 到，其實就係由佢哋將你哋嘅諗法可以繼續即係生根，可以喺嗰度繼續去發生嘅。係啦，咁而 O 啦就係講 observation 啦，係啦，咁我就會特別着重講一啲 observation 去同佢哋個 identity 係有關嘅，係啦，因為我哋覺得講一個地方咧。
我係可以形容佢為哦呢個叫街市，呢個叫街，嗰個叫燈柱，嗰個叫家私，係啦。咁但係佢係一個 general terms 嚟嘅。究竟大家會用咩方法去形容紅街市係會代表到個 identity 咧？咁樣係啦。咁呢個就會我會好 curious 嘅位置啦。咁意思咧就係 unleash 啦，就係當個地方咧佢開始老舊嘅時候咧。係佢開始需要一啲新嘅 place value 嘅時候，係啦，咁所以係咪都可以想像喺大家嚟緊會去諗嘅諗法嘅時候，唔係淨係同佢哋比較懷舊地去懷緬以前，而係其實點樣展望一啲新嘅嘢可以發生，可以變成佢哋嘅新嘅 value 咧，咁樣係啦。咁呢五個咧會係好多時我哋去諗一個社區嘅可能嘅性嘅時候咧。我哋會嘗試，我唔會話 tick the box 嘅，但係我哋會提自己嘅啊。咁究竟有冇一啲 place value 我哋 miss 咗？究竟我哋而家觀察到嘅嘢夠唔夠係佢嘅 identity 咧？係啦，咁就我都希望可能一開始我會 start with 呢五個字，係啦，咁就等大家嚟緊因為我覺得大家係咪唔記得咗係咪叫練習生定係實習生啊？實習 A 生。博係實習生，係啦，各位實習生嘅話咧，其實你哋係一個團隊嚟噶嘛，係嗯啦，咁所以我覺得好緊要係，其實呢五個字可能就係俾大家去提醒大家，係啦，因為我諗喺個過程入邊，你哋好需要互相 support 嘅，係啦，咁係咪可以攞呢五個字就作為一個大嘅框架去睇下？咦，其實你諗緊嗰樣嘢有冇啲嘢 miss 咗啊？或者咦，我因為呢樣嘢我都有啲新諗法可以加俾你喎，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可能係對於你哋個團隊嚟講，可能會係一個適合嘅 reminder 嚟。嗯好，咁咧，我跟住就會用幾個 project 咧去講一講咧，我哋通常會做到嘅方法係咩嚟嘅？係啦，咁呢個咧好似好唔關事㗎，就係咧我哋咧上年我哋咧就要幫一個 family 機構啦，咁咧佢就好想咧喺啟德開一個新嘅牙醫嘅診所。係啦，咁咧牙醫服務咯，一個牙醫服務咁樣，咁佢就問我哋喎啊，但係咧我唔認識啟德啊，你可唔可以幫我認識呢個區啊？因為我想知其實佢哋有咩人需要呢個服務啦，佢哋需要乜嘢嘅服務啦，同埋佢哋想要一個乜嘢嘅 user experience 咧，咁樣係啦，咁咧呢個咧就會係四個咧，我覺得喺大家嚟緊嘅 work 入邊需要做到嘅嘢啦。咁咧，所以喺我哋 start 嗰個 study 嘅時候啦，其實我哋好多時都唔會定義哦，我係因為要做淨係做某啲 engagement 或者社區嘅項目，我先去做一個 community mapping 或者 study。而我哋覺得我哋只要對嗰個區唔熟悉咧，或者我哋喺個區嘅某樣嘢唔熟悉咧，其實我哋就會用呢個方法咧去睇嘅。第一個咧，可能都係大家需要 as 一個 group 咧可以去做嘅。其實喺而家個社區或者而家個社會啦，其實我哋覺得 urban data 咧係好緊要嘅。咁所以咧，我哋都一定咧會係由嗰個區，誒好得意啊，Hyson 你嗰個 icon 你好啊，係斬斷咗係啦。彈出嚟。好可愛啊，係啊，咁咧我哋咧就一定會由佢本身一啲數據上講嘅 demographics 啦，同埋究竟本身喺嗰個地方唔同嘅 offering，以至 potential partners 係啲乜，我哋係一定會先做一個 mapping 嘅。係啦，咁而咧佢有兩個好處啦。第一個好處就係咧，幫我哋，我只係相信大家其實本身應該都好認識嗰個地方。其實我哋會有好多 preconception，就係覺得哦，我 assume 咗個地方應該係咁噶啦。我咁多年見佢都係咁嘅，我細個嚟係咁啊，所以佢係咁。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借 urban data 咧，其實係幫我哋要叫做 objectively 去睇多次，究竟呢個地方同我以前認識嘅佢有冇啲咩分別咧？咁樣係啦，就好似除咗啟德之外啦，其實我哋喺好多區，我哋睇過屯門啦、北角啦。其實我自己仲要喺北角長大，跟住咧，但係發覺原來出嚟嘅新嘅 demographics 啦，以至 demographics 嘅分佈咧，原來同我記憶中其實都好唔同。係啦，咁都所以都會令到我可以對嗰個社區會有一啲新嘅理解嘅。係啦，咁而咧 urban data 之後咧，其實我哋第二步咧就會叫做一啲 field research 啦。咁我哋咧就會行，應該會講多少少嘅。我哋就會喺個街嗰度咧去行啦。sorry，我哋會喺個街嗰度去行啦，然後咧就會分類咧去做一啲記錄嘅。係啦，咁我覺得個呢個咧當然你會喺如果係分組，譬如細組，可能兩三個人一組嘅時候咧，大家會做得心應手啲嘅。如果唔係，大家要嘅 efforts 就會辛苦啲啦。係啦，咁但係咧，你就會容易啲去知道，其實附近有咩係平時留意唔到喎。係啦，無論由應該可以講一講，我哋會分類嘅位係啲咩嚟嘅。
係啦。咁第三類咧就係我叫 street engagement 啦。咁呢個咧就係攞嚟咧去 validate 一下究竟我哋見到嘅 urban data 係唔係真係有 similar 嘅 observation，係啦，以至咧可能有一啲 users 嘅一啲 patterns 啦，佢哋嘅 behaviour 咧其實都係可以 through 一啲 street engagement 做到嘅。咁但係咧呢類嘅 street engagement 咧一啲都係唔係應該點講咧？啲 street engagement 咧唔係淺層嘅。係啦，因為佢就係預咧一個人會停低，可能同你 engage 10分鐘，甚至有啲人係5分鐘，但係咧佢就會由個量去話翻俾我哋聽一個 general pattern of 嗰個地方嘅運用。而至第四咧，哎呀唔好意思，我隻貓瞓咗喺個 keyboard 度，你等下陣。係，跟住第四個咧就係 community workshop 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放一啲深入嘅交流，係啦，唔好意思，跳嚟跳去跳，深入嘅交流啦，係啦，咁佢就會係咧，我哋真係希望可以邀請到一啲街坊咧，可以同大家一齊去，去可能真係差唔多，通常啦會係一個半鐘嘅一個 workshop 嚟嘅，係啦，我哋會跟年紀嘅，如果譬如多小朋友或者多老人家咧，我會建議個半鐘係 maximum 嚟嘅。但係如果多啲係 working adults 啦，年青人咧，你就可以2個鐘至2個半鐘，係啦。咁但係就同佢哋係會細緻啲咧去討論一啲你哋可能已經有嘅問題啦，或者你哋想收集嘅一啲嘢，係啦。咁所以呢張相咧就會大概見到，譬如中間我哋會用一啲我叫淺層啦，例如一啲我哋叫做 voting boards，就去攞咧大家本身對個地方嘅一啲 impression 嚟嘅啫。係啦，我哋唔會當佢係一個好實在嘅指標嚟嘅，係啦，因為我哋知道有啲人真係停低答完你佢就走，但係咧我哋好多時會做嘅少少嘅 tricks 啦，就係咧，當我哋喺個 voting 嘅時候咧，我哋會有3隻顏色嘅吸引嘅。一隻顏色咧就係可能係講我哋叫長者啦，就係60+嘅；一隻顏色咧就係 adult 色嘅；一隻顏色就係小朋友嚟嘅。我哋都試過有一次係4隻色嘅，咁就分埋年青人咁樣啦，係啦。咁其實就等我哋去知道原來大家揀咗嘅投票咧，其實我哋就再落一浸咧，到底係唔同嘅 population 有冇一啲咩嘅分別，係啦。咁但係我都會 keep 住提嘅，佢唔會係 accurate 嘅數據嚟㗎，係啦。咁除非嗰個區或者經過嘅人真係好好，係啦。咁所以大家就接受咧，呢個係俾我哋知道一啲 impressions，但係咧調翻轉喺 workshops 咧就可以令到我哋知道一啲 in-depth 嘅一啲 details 嘅。嗯係啦，咁所以譬如以翻頭先啟德嗰個例子啦，咁咧我哋就會由究竟我哋叫 market landscapes 啦，就係我哋相對應嘅嘢，究竟個地方有冇一個 gap 先？係啦，咁我會建議可能喺大家個 case 咧，就係可能你哋我唔知道會唔會有啲實習生咧已經係有少少諗法嘅，就覺得我真係好想呢度，譬如我講 reading。或者我好想同戲有關啊，咁我哋就可以由呢個角度去睇下，咁究竟我附近有啲乜嘢㗎？究竟佢係我 potential collaborators 啦，定係我會因為咁喺嗰個區度做咗一啲 competition 咧？係啦，咁而以至究竟有咩用家啦，佢哋有啲咩 experience 係佢哋期望啦，以至其實一個community wise，其實大家期望即係希望會有啲乜嘢咧咁樣，係啦。咁而我哋喺頭先嗰個4個 steps 咧，其實我哋就會發現咗都幾得意，就係咧喺尤其是因為喺雖然有少唔關事添，但係咧我都想分享俾大家聽，就係咧當咧你經歷咗呢個過程啦，你就會發現一啲咧可能我哋個個日日都睇啊，但係咧你唔會知嘅嘢，譬如喺一啲 elderly 嘅角度啦。其實佢哋係唔知自己應該問咩問題嘅，所以其實每一次離開診所咧，佢哋先可以問問題就，唉死啦，又唔記得問牙醫貼，係啦，咁所以咧，可能佢哋需要嘅咧就好似一張點心紙咁，就係咧，咁佢可以攞住起手。當牙醫同佢分享完嘢之後咧，佢就可以好清晰去剔到啊，我有呢個問題想問啊，咁樣係啦。咁其實咧係一個根據個年齡層而有嘅 offer，或者就係一個 service details 係啦。因為譬如我會想像可能喺紅街市嘅話，可能咦原來街坊一直有啲嘢佢想要嘅，但係咧佢唔知添，或者佢唔識得問，或者唔識得揾。咦咁究竟呢啲 information 會係啲咩嚟㗎？或者調翻轉會唔會佢慢慢變成一個可能係遊客，譬如我哋香港人過嚟，原來我會嚟睇嘅，或者我有啲嘢想知嘅，係啦。咁究竟我點樣將呢啲 information 話到俾大家聽咧？咁樣係啦。咁所以佢係頭先個 project 咧係我哋完整有晒4個 components 嘅一個research 嚟嘅，即係我都係會用 community mapping 咧去形容頭先個四個 components 嘅 steps 嘅。
咁但係另一邊咧，當大家開始有一啲實在嘅諗法嘅時候啦，咁呢個咧就會同我哋喺呢個係幾多年咧？呢個喺四年前啊，應該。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將一啲 underutilized 嘅 youth centre，其實我哋希望咧可以同年青人一齊咧去創作翻佢哋想要嘅嘢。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中間咧，我哋喺嗰個 observations 嘅位咧，其實反而係做咗500份問卷，係啦，咁問卷咧同 street polling 有啲唔同嘅，street engagement 咧就係佢行個答你嘅，咁但係問卷都會分兩種嘅，就有我就咁 send 俾你，希望你答啦，咁調翻轉就係真係有人同佢 walk through，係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如果要做問卷咧，一定會同機構合作會好啲嘅，因為由每個人就算你幾努力咧，你都要做到10份嘅，但係一個社工咧就可以做到30份翻嚟嘅咁樣，係啦，咁而佢哋係有能力去吸引佢哋嘅用家去俾到即係叫做係啱嘅一啲答案，唔係啱嘅，即係佢哋真心嘅答案話俾大家聽嘅咁樣，係啦。咁而喺呢個 project 入邊咧，我哋經歷完嗰個做問卷嘅過程之後啦，咁梳理完咧，其實反而咧我哋就去 engage 大家咧，其實就一齊去砌。我諗呢個咧大家會常見啲嘅，其實就咁喺 LEGO 咧已經可以俾佢哋砌到唔同嘅嘢出嚟，係啦。咁但係咧，我哋試過咧。我會建議，如果小朋友咧，其實你就唔使特別用 LEGO 嘅，即係如果一啲細嘅小朋友咧，其實你可能用soft play 咧，其實係會更加好。但係咧，一啲年青人啦，以至 adults 咧，其實用 LEGO 咧係一個唔錯嘅 option 嚟嘅。老人家咧係唔適合用 LEGO 嘅，因為老人家隻手咧真係唔夠靈活啦，佢哋咧嗰個沮喪度會好高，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我會覺得，當你哋有一啲諗法，希望同佢哋去商量個 space 嘅做法嘅時候咧，呢個會係一個好嘅模式嚟嘅，係啦。咁但係除咗真係叫做砌個空間啦，咁咧睇下呢個有冇個相先。係啦，呢個冇個相，但係咧，除咗砌個空間之外啦，其實喺我哋舊年咧，我哋就喺呢個 project 做咗 round two，就係幫另一啲嘅中心就去再 engage 年青人啦。今次我哋嘅做法有啲唔同嘅，我哋就唔係砌一個空間出嚟，然後咧就係問佢，如果我哋想砌一個無人島，係一個當你唔開心，你想 escape 嘅島。呢個島會係點啊？咁樣係啦，咁呢個咧，我覺得中間有嘅嗰個藝術嘅想像係大啲㗎，係啦，因為同埋因為可能我哋做呢個項目嘅時候咧，我哋係會特別已經知道就係因為呢班年青人佢哋嘅壓力，其實我哋係想設計一個空間係佢唔開心，唔好周圍去啦，你唔開心就嚟啦，咁我哋就好想打造呢種令佢安心嚟喊嚟唔開心嘅地方，咁所以我哋就用咗個切入點就係一個想像題嚟嘅。如果今日有個隨意門，你打開佢就可以去到啦，咁樣，咁你覺得係點㗎？咁樣係啦，咁用呢個方法咧，其實首先我哋會嗌佢，不如你試下揀顏色先啦。你覺得呢個島係好深色啊，好七彩繽紛啦，定係點㗎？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其實呢個咧係比較似 LEGO Serious Play 嘅一個模式嚟嘅，就係其實係用一啲比較抽象嘅情景咧，幫大家容易啲、比較安心啲去講佢哋心入邊嘅嘢啊。係，因為我唔知道咧，你哋會唔會有啲位可能真係入到去一啲比較 emotional 嘅 needs 入邊啦，係啦。咁如果係嘅話咧，我覺得砌呢種無人島咧，其實係好好嘅，係啦。咁當然中間都會遇到一啲唔係講一定 emotions 一定係唔開心噶嘛。咁譬如我哋都有啲年青人係砌親嘅島一定係同啲 friend 一齊嘅，係啦，就好似一個 party island 咁樣，係啦。咁但係佢中間就變咗可以俾大家啲新嘅 inspiration 去知道啊點樣可以將佢哋嘅話俾你哋聽嘅嘢，可以再之後去做一啲 translation 咧，咁樣係啦。咁而咧我哋都會啊，好啊，我想好啊，好啊。問下呢個無人島係點樣㗎？即係個 LEGO 係點樣哦操作㗎？嗯，哦，睇下先。如果你唔介意，我 stop share 先。我可能開個無人島俾大家睇。好啊。同埋好。頭先我見到係咪有朋友仔都問問題啊？分類哦，係咪嘅啊？sorry 啊，sorry 含啊。係。包含分時記錄嗎？係問緊邊一個位啊？sorry，頭先我哋可能 哦，miss 咗。係咪會唔會係投票嗰個位啊？係啊，就你開始啊。我補充下先。嗯我可以試下答下分類記錄先啦，橫掂我有開緊。嗯咁咧喺其實分時咧，我諗要睇下你要嘅問題喎。咁同埋咧，因為我會想啊，應該係話咧，我哋會做嘅分時咧，
會係根據我哋同佢哋做 voting 嘅時間嚟嘅，係啦，因為例如我會盡量咧就係、譬如我一定有一節係朝頭早，一定有一節係下晝，而盡量有一節係夜晚嘅。咁我哋仲會分 weekdays 同埋 weekend 添嘅，係啦。咁所以變咗咧，如果大家喺用唔同嘅字咯，係啦，因為咧我就要減少啊，你如果再喺入邊再分啦，咁你當下會有啲辛苦嘅，咁我就會寧願 print 多張紙咯，因為我哋通常又唔想嘥，唔想用好多 foam board 嘅，咁我哋就會可能第一塊板係 foam board 或者係我哋叫蜂巢板啊，咁跟住咧我就會過咗個時間或者我第二次去嘅時候咧，咁我就會係冚第二張紙上去咯，咁就令到佢哋就會。係啦，咁就令到大家會容易啲去記錄咯。咁我就咁喺張紙寫低，哦呢張就係邊日嘅咩時間啦，咁樣咯。嗯。好，咁咧我開一開緊咧一陣啊。嗯怕唔怕打斷你啊？定係你 prefer 我哋最尾先一次過問問題會好啲？哦，唔緊要啊，你唔介意我中間而家棘一棘住咗都得㗎。OK OK，好快好快好快，俾一少少時間。因為我睇緊邊一個會係最適合，因為其實我覺得個方式，我覺得係幾好嘅，因為咧，我哋嗰陣時係諗咗幾個情景嘅，嗯例如你今日唔開心，或者你今日好開心，咁你去嗰個島會有咩分別咧？咁樣係啦，嗯咁我覺得呢個係個中間好特別。誒，好，我用呢一個俾大家睇下啦，等陣啊，我 share screen 先。OK，好，大家見唔見到咧？嗯好，咁其實咧，我哋嘅做法咧，我哋就會將一啲 LEGO 就攤晒喺張台度啦。咁咧，你會見到有呢個情景嘅。如果可以加一個隔絕外界煩囂嘅空間，會係點咁樣？咁佢哋就會自己想像，例如呢個人咧，佢就會諗佢想，因為我哋不過好重要，你一定要有啲好多嘅 LEGO 人仔嘅選擇，因為大家會因為個 LEGO 人仔好得意咧，佢就會即刻投入咗入去噶啦。咁咧嗯佢就會諗，我一定要瞓覺嘅，咁佢就會開始設計一個佢瞓覺嘅空間，係啦。咁而咧，我哋係有遇到，譬如佢哋就會每個人去做佢哋嗰個啦，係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張紙係唔同嘅。你想揾一個信任嘅人講秘密喎，究竟你點樣先會同佢講秘密啊？咁樣，咁我哋咧只係同佢講，總之你嗰個唔使一個好大嘅地方嘅，你只要想像佢係一個島，係啦，所以佢唔使好大嘅，係啦，因為大家咧反而會驚咧好大嘅話，佢哋就會好認真去諗啊。係啦，但係例如如果有隨意門帶你去無人島，再同幾個 friend 一齊 hea，會係點啊？咁樣，咁我哋就反而都花咗啲心機去諗，究竟佢哋呢句嘢點寫咯？係啦，咁而我就覺得，因為喺呢一個咁 specific 嘅例子入邊咧，我哋係因為佢哋係年青人，而我哋想講一啲情緒嘅嘢，係啦，咁我估可能大家會想像可能街市會變咗第二啲嘢，定係究竟可能喺你哋一啲觀察之後已經有啲問題，咁就可以用 workshop 嘅方式去做咯。係啦，咁而我通常都會建議咧，係先做咗一啲urban data 嘅分析啦，做咗一啲 street engagement 先入 workshop。係啦，因為咧我有時都會好在意。例如，其實我連佢係邊個我都未識，我就去做 workshop 嘅話咧，其實我哋係唔夠理解去同佢建立一個信任喎。尤其是如果我哋係想 engage 一啲已經係當區好耐嘅街坊，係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如果喺個先後次序咧，頭先嗰四個波波咧，最尾係講workshop，其實主要係因為咁嘅咁樣咯，係啦，咁呢啲就係其中一啲。你會見到咧，佢哋嘅顏色變化都唔同嘅。我哋有去一啲年輕人嘅 workshop，可能佢哋特別啲嘢好深色嘅，因為可能佢哋真係偏向多唔開心嘅位啊。咁有啲係想要色彩，咁我哋咧就會嗌佢哋用3張紙咧，再去寫低其實佢點樣形容呢個島咯。例如佢可能會叫呢個島叫做乜嘢，有咩分區㗎？呢個島上面要有啲乜嘢啊？以至黃色嗰張咧，就係你覺得個氣氛應該係點？係啦，咁所以佢就可以變咗由一個抽象嘅島咧，其實佢都會話到俾你知道一啲佢嘅需要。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會用嘅一個方法咯。係好。
睇先，睇睇有冇其他問題先。可以啊，如果咧大家打咗問題咧，阿 Pel 你都可以 stop 一 stop 喎，係，因為我未必會即刻望到，係你可以話俾我聽。好，係啦，咁而另外咧，一個我諗喺個過程入邊，如果可以做到啦，就係喺嚟緊嘅空間入邊，能唔能夠留一啲 white space，其實係等個過程入邊一啲吸引到你或者你覺得好正嘅人，其實佢哋係可以參與一齊去整咯。係啦，咁因為譬如我之前啦，呢個即係幾年前呢一次咧，就係我哋有一啲空間，直情係同年青人一齊係 spray paint 上去嘅啫。係啦，咁而佢哋真係冇試過 spray 嘢嘅，係啦，咁所以佢哋會好投入之餘啦，同埋其實係令到佢哋之後會好願意想再翻嚟睇喎。咁我覺得呢一種co-creation 係緊要嘅咁樣。嗯好，咁跟住咧就會落到咧我哋阿 Pal 都嚟過我哋有幾合嗰個 project 啦。咁呢個咧我就會講多啲咧喺個過程入邊，因為大家都會遇到呢個難度嘅。其實你哋係同步㗎，你哋又 study 緊個空間啦，認識緊啲人啦，但係你又已經用緊個空間㗎咯喎，咁樣。咁究竟我哋可以點樣去思考呢個空間係咩嚟嘅咧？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呢個計劃自己本身咧就叫做一屋計劃啦。咁其實以往咧佢發生咧就係我哋好多時喺街見到一啲吉鋪，咁我哋就好想，我哋好想覺得條街唔應該咁多吉鋪，因為咧喺我覺得有時大家喺一啲城市觀察入邊都會發覺就係一條街當佢越嚟越多吉鋪咧，其實人好聰明嘅，佢就唔會行翻去噶啦，佢就會兜路噶啦。咁其實一個社區咧就會因為咁咧，慢慢就會沉寂咗啦。咁所以我哋就覺得，只要條街有鋪頭，其實啲人就會繼續喺度行噶啦。咁所以我哋咧就同一啲吉鋪嘅業主去傾，點樣可以短期去用佢哋嘅空間，令到佢下一個租客嚟之前咧，佢亦都可以有嘢可以喺佢個空間度發生。係咁，所以其實我哋每次做咧，都係用一種好 pop up 嘅形式咧，就令到一個叫打開翻間吉鋪，咁就會將嗰一個區嘅一啲機構帶入嚟。咁我哋發覺咧係有幾個好處嘅。第一就係、我哋因為咁可以認識當區嘅機構啦，係啦。咁第二咧就係、我哋會知道原來邊一啲先係呢個區嘅人嘅需要，係啦。咁而第三咧就係、有啲乜嘢之後嘅可能性可以留喺個空間嗰度，係啦。咁而中間嗰、個即係頭先第二點咧，佢好緊要就係我哋慢慢發覺原來當我哋利用一啲 pop up space 嘅時候咧。大家就一定要有個心理準備，就係佢唔係幫大家即刻有一個 perfect solutions，因為咧你係會遇到可能我哋做10個活動，發覺點解有3個冇人嚟嘅？哦，就係因為佢唔需要咯，係啦。但係咧呢個吉鋪咧就會係大家最好嘅 prototype，所以其實喺入邊咧，可能即係呢個係 for prepare 大家嘅心情啦，就係咧係會有活動冇人嚟㗎，係啦，係 OK 㗎，因為咧呢個就係你哋想要嘅 findings，係例如同埋咧你會發覺咁當然因為大家暫時係喺紅街市啦，譬如我哋咧就係試過我喺無論喺深水埗啦。甚至係灣仔咧，我有2個地點。有一個地點咧，我嘅書店咧係超多人嚟嘅，尤其是 lunch hour，好多人嚟睇書、買書。咁我哋就講二手書咁樣啦。咁但係咧，我隔咗2條街啫，嗰個空間咧，我一本書都買唔到喎。係啦，咁佢就話到俾我哋聽，可能係因為嗰個位置問題啦，或者原來人流已經唔同咗，咁所以啲人即係就會話到俾我聽，對於嗰個地方嘅一啲理解咯。係啦，咁所以喺如果大家去想像嚟緊，即係大家個空間其實就係呢個實驗室嚟嘅，係啦，咁就變咗咧，有一啲可以係你哋嘅諗法，就即刻喺度試啦。而係咪可以經過 community mapping 咧，去揾一啲你哋本身唔識嘅附近嘅機構，喂，不如一齊用下呢個空間啦，咁就令到咧可以等大家喺個空間上嘅可能性可以闊啲。係啦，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叫呢個過程咧，或者呢個項目啦，我哋會叫佢做社區嘅探熱針啊，就係咧我哋想，同埋叫社區把脈，就係咧我哋想把脈睇下究竟佢哋要啲乜嘢嘅咁樣。
好，係啦，咁所以咧，當我哋由舊年開始啦，我哋就嚟到呢一個有幾合嘅地方啦。咁同我哋頭先講嘅一樣嘅。咁其實我哋咧，你見我哋個空間嘅改造係好 temporary 嘅啫。咁而家係多咗少少嘢嘅，因為我哋空間用耐咗啦。咁但係咧，我哋好重要就係咧，要俾大家知道呢個空間係可以有唔同嘅 setting 啦。而我哋就會盡量都將譬如由嗰個地方嘅歷史，你見到左手邊咧，其實到而家都 keep 住，就係我哋會介紹翻嗰個地方啦。去到咧，我哋會留唔同嘅空間咧，係俾附近嘅 collaborators 去用啦。咁而就希望帶大家入嚟嘅，係啦。咁而咧，當時我哋都係因為我哋想探熱啦，或者我哋要把脈去睇下大家要啲乜嘢，中意啲乜嘢啦。咁所以咧，我哋就用咗一個好密集嘅 calendar。令到咧咩人你想玩啲咩你就嚟啦咁樣，係啦。咁但係好似我頭先講咧，中間有啲真係冇人嚟㗎。例如我哋嘅邊一個最冇人嚟咧？我哋有啲 dialogue event 就冇乜人嘅，但係咧中間咧都話到俾我哋聽有啲乜嘢係超級多人嘅。咁呢樣嘢咧就係你哋嚟緊個地方嘅一啲需要，係啦。咁所以如果用呢個地方咧，其實去測試一啲你哋喺個觀察之後。去諗啊，唔知呢個得唔得咧？咁樣，咁我覺得就一定要把握呢個機會咯。係啦，咁所以個過程入邊咧，我哋係發現一啲小朋友嘅需要啦，以至一啲大家情緒嘅 support 嘅需要啦，同埋我哋一啲打翻開條街，令到大家可以夜晚食完飯後嚟 enjoy 一個時間咧。原來呢幾樣嘢係好特別，或者係呢個空間入邊好做到嘅嘢嚟嘅。係啦，咁所以佢就會變成我哋一個 community observation point。係啦，咁而咧呢個 community observation point 咧，亦都慢慢咧幫到我哋就去攞之後嘅 funding 啦。因為其中一個發覺原來老人家，即係首先睇埋 urban data，其實我哋嘅老人家真係好多。而有孤獨感嘅老人家好多，係啦。咁我哋其實之前呢一段時間，我哋係做咗大概半年，然後就開始 narrow 啦，就係因為我哋個空間亦都好細，其實我 serve 唔到全世界，咁所以我哋就慢慢 narrow down 咧，就係發覺，我就係要 serve 我哋有孤獨感嘅長者，咁就會令到我哋中間會做嘅interventions 咧，其實就我個覺得係更加聚焦嘅咁樣。我想請問下咧，你嗯哋 Urban Data 係唔係即係譬如可能政府佢哋會有一啲 data 可以直接用啊，定係你哋都會自己用一啲方法去攞咁樣？嗯。我哋咧，如果係 demographics 咧，咁我哋都係靠政府嘅一啲佢哋啲 census 嘅一啲數據啦，係啦。咁而我哋會係，所以我都係會 start with 嗰啲先嘅，係啦。因為其實香港咧，我哋啲 open data 唔算多嘅，咁所以我哋有時都要去睇究竟我哋想揾嘅嘢係點樣揾出嚟咯。即係譬如我哋啱啱之前做咗一個關於大角咀嘅 study，咁可能我哋嗰邊就會想知道多啲究竟佢哋嘅一啲劏房戶嘅位置啊，或者究竟叫做老人家最聚集嘅點喺邊度啊？咁樣，咁我哋就要用幾種唔同嘅 demographics 同埋即係啲 census 嘅數據，其實自己去 deduce 咯。係，但我哋暫時因為我哋都人手有限啦，咁我哋亦都冇去到咁叻，可以真係派人去落去逐間嘢數咯。係啦，咁呢個就我哋暫時都未做到嘅咁樣咯。嗯，所以會喺urban data 嘅基礎之上，咁你哋可能就會 raise 一啲 question 啦，即係可能啊有啲咩想知嘅，咁然之後就再睇下 field research 會做啲乜嘢方向咁樣，係咪會嗯。啲咁嘅形式？係啊，係啊，係啊，嗯我覺得中間咧，你可以當嗰四個 components 咧，我哋成日都叫第一個即係 urban data 咧，就係幫我哋 ask the potential questions 係啦。嗯呢個就係俾我哋即係好似成日講，即係我成日都好驚自己係我會叫做好天真地進入一個社區，即係嗯我連基本資料都未睇我就嚟啦咁樣。咁我就覺得對於真係當地嘅人，有時佢就會覺得哇，咁唔該你翻去做下功課先啦咁樣。係啦。咁所以一啲feel 即係呢種即係叫 desktop research 或者 data 嘅 research 一定會係第一步嚟嘅。跟住就係自己落區去做 observation 啊，去做marking 啊咁樣，跟住先開始同人哋傾偈咯。係啦，我自己就覺得咁樣嘅 step by step 咧係會舒服啲嘅咁樣咯。嗯，好。好，好，咁我哋跟住咧就會翻去咧，我哋平日會用嘅一啲 observation 或者 mapping 嘅 tools 啦。係啦，咁喺呢一版咧係之前幾有趣，其實呢幾個方法咧係我哋同一班社工嘅同學仔去分享嘅方法嚟嘅。
係啦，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反而 shadowing 咧係我哋冇特別去 highlight 好多，係啦，因為 shadowing 係可能反而社工嘅學生佢哋會比較常用嘅。咁但係我會大致上講一講嘅，係啦，就好似頭先提啦，就哇其實我落得區去做 field research，究竟我係做啲乜嘢㗎咁樣？係啦，咁第一個咧我都會用 audit 呢隻字去做嘅，係啦，咁我就咧通常係 audit 嘅時候咧，我就會去即係當我哋周圍行嘅時候啦，咁通常我就會去 mark 低咧。究竟邊一個最多我哋嘅一啲 target audience 聚集嘅地方係啦，因為我會想像咧，其實喺因為我諗大家都一定有自己嘅一啲 preference 或者你哋關注嘅群體，咁所以嗰種 target audience 咧，唔係一定要係定晒，一定要係老人家或者某樣，而可以根據你哋本身對某一啲群體係有興趣嘅，咁你就 focus 住哦。我哋試下揾下最多佢嘅位喺邊度咁樣，咁然後咧我就會嘗試同大家其實係用一啲 sensory 咧去理解個地方啊，究竟我見到啲乜嘢，聽到啲乜嘢，聞到啲乜嘢咧？咁呢個位咧其實有少少似一個我哋另一隻字叫做 photo voice，就係咧去影相去記錄嗰一刻你哋睇到嘅嘢。係啦，咁而咧 photo voice 咧係一個，甚至你如果有機會同一啲叫做參加者或者持份者啦，一齊去行嘅社區嘅時候，都可以同佢哋玩嘅，即係只係冇人攞住部 Polaroid 或者攞住個電話，咁就係提大家啊嚟到呢度，如果我要講，譬如我想講舒服，你會影乜嘢啊？係啦，咁其實由佢哋去分享翻佢哋影低嘅舒服咧，其實就俾我哋可以去理解到佢哋舒服嘅定義係乜嘢啦。咁樣，咁而喺 audit 入邊咧，好重要咧，就係有啲乜嘢係我哋會叫做 interesting。interesting 嘅意思咧，就係佢會有一啲 surprise 俾到你嘅，就係啊，我平時以為幾個街市係咁噶喎，點知哦，原來今日唔係嘅咁樣，係啦，咁我就覺得咧呢啲好似surprise 咧。其實會係我哋跟住落去可以問嘅一啲好好嘅問題嚟嘅咁樣，係啦。咁所以除咗 audit 之外啦，咁第二咧就係正常就係一啲叫 counting，係啦，因為 audit 就係俾我哋攞一個感覺，係啦，但係 counting 咧就真係喂我哋要數下啦，咁咧。但係 counting 嘅話咧，我哋就要考慮咧，可能我哋要揀一啲點嘅，而呢個位咧，我都會建議係分組做嘅。例如我喺幾個 entrance，或者一啲我哋覺得急嘅位，或者覺得我哋本身 even 離開嗰個街市一個 block，究竟啲人行嘅 direction 係點㗎？咁樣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可能喺你哋個 case 入邊，我覺得會幾有趣嘅一樣嘢嚟嘅，係啦，咁就可以分組去做一啲 counting 同埋一啲 activities 嘅 marking 啦。係啦，咁另一個咧喺嗰個 mapping 上面咧，就會同我一開始講，其實你可以選擇喺個地圖度 map 嘅，或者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其實就可以真係去行啦，咁就去由咁樣去數，其實自己個記憶係多啲。玩俾佢玩，想俾佢玩啦，知喎。係啦，咁係好。好，咁而咧第四個啦，就係、interview 啦，係啦，咁interview 咧，我都會鼓勵大家咧，每最少試下揾3個人嘅，因為你係有機會有一個人會食檸檬啦，咁你另外仲有2個人啦，係啦，咁就去同佢去傾下，而我通常會問咧，就係、究竟例如你喺呢度。係即係你嚟呢個地方幾耐㗎？然後或者你幾 frequent 嚟呢度如果嚟緊真係有一啲新嘅可能應該話，如果可以俾你拎走3樣嘢，你會拎走邊3樣嘢？然後就係如果你可以加3樣嘢，你會加邊3樣嘢咧？係啦，我覺得咧呢2個問題咧係會好多人都會答到㗎。就算喺條街度同佢傾偈嘅話，係啦。咁而我自己一個好得意嘅，Hello，同學仔，你閂一閂你支咪，有一同學仔開咗咪，好唔該。好，唔該晒，係啦。咁我自己一個好得意嘅經驗就係，當我哋去做一個同行山徑有關嘅 study 嘅時候啦，咁我哋就係做呢個 interview，即係行到去我哋每人要揾3個啦，咁樣。咁我哋都有哋問就係你想加啲咩啊？咁樣。咁而我哋問嘅所有人咧，佢都話我唔想喺山徑加任何嘢。係，因為我嚟行山就係我想要大自然。其實你加咩，佢哋都影響咗個大自然噶啦，咁樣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類嘅問題係比較容易喺一個可能10分鐘嘅 engagement 入邊係可以幫到用家即刻講到一啲 immediate 同埋有用嘅 insight 俾大家嘅咁樣係啦。咁而至最尾啦，個 shadowing 啦，咁 shadowing 咧嘅意思就係我哋點樣跟住一啲人靜雞雞跟住佢。係
係啦，咁或者嗰個人可能你已經識佢嘅，譬如我唔知會唔會而家已經有啲檔販你哋係識嘅，或者附近有啲識嘅街坊，你就真係問佢，喂，你介唔介意我呢個朝頭早跟住你啊？咁樣係啦，我唔會做任何嘢㗎，不過我就想睇下你會行去邊啊，你照做嘢得㗎啦，咁樣係啦，咁佢就會容易啲知道，譬如究竟佢會同咩人去 engage 啦，佢可能行嘅時候佢選擇係喺邊度啦，而至係一啲我會想像一啲生活習慣嘅細微位。係啦，咁呢個咧就會係喺 shadowing 入邊咧，好幫到大家去揾呢啲答案嘅。即係我唔知會唔會突然之間佢哋會大家一定有一個時間就會係坐低食飯嘅，或者哇真係攰到哇好辛苦啊，咁啊做嘢不如揼骨啦咁樣。係啦，咁我覺得呢啲就係一啲好細微，而你唔 through shadowing 咧，其實佢講唔到俾你聽嘅，因為佢唔知自己係做緊呢樣嘢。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就係shadowing 好好嘅一樣嘢嚟嘅。咁但係 shadowing 咧就係一個都要花一啲時間去嘅方法嚟嘅。係啦，咁但我都會提一提，因為咧其實今日主要係想俾大家有個大啲嘅 picture 去知道，喂，其實呢啲方法你都可以諗㗎，但係咧冇人話一定要做晒嘅。係啦，咁之後我希望可以等有呢啲詞彙或者呢啲方法俾大家知道個模式係點啫。好。嗱，咁跟住落去咧，我就會講一啲關於喺分析上面或者嚟緊大家去 engage 大家嘅，可唔可以叫做嘅一個分類啦，同埋嗰個重要性咯，係啦。咁喺我哋去 engage，當我哋去 engage 一個社區啦，以至由 engage 一個社區，慢慢開始想諗一啲 idea 嘅時候咧，咁我哋好多時咧都會 refer 我哋呢一個 diagram 嘅。咁我就會即係好簡單，佢係一個叫人事地嘅一個 diagram 啦。咁佢哋咧會構埋一齊咧，我覺得最有趣咧就係攝住咗喺中間 overlap 嗰三個嚟嘅。咁咧我當時都會形容咧，其實人要同一個地方有連結咧，佢嗰種 attachment 咧係一定會同一啲硬件有關嘅。係啦，就係例如你可能要有張凳。或者原來你埲牆有啲乜嘢，或者你個空間嘅分佈係有啲乜嘢，就會令到大家容易啲 attach 一個地方。但係咧，你要令到人同事咧要有 overlap 咧，其實你先可以開始改變到佢哋嘅一啲 mindset 或者 behavior。咁所以而人嘅發生嘅事情咧，其實就係個軟件嚟嘅，係啦，就係可能大家嚟緊會諗嘅 ideas 啦，一啲可能係睇唔到嘅 programs 嚟嘅。係啦，咁但係最難咧，就係當一啲事情要喺一個地方度扣連咧，其實就係同一啲管理，以至佢影響嘅就係一啲制度嚟嘅。係啦，咁我唔知道喺大家嚟緊個場地會唔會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限制，或者其實有好多係 operation 上面嘅 conflict 嚟嘅。係啦，咁呢一個咧都係我哋喺好多地點啦，我哋想去諗一啲社區營造嘅方案嘅時候咧，都會係我哋會好想達到嘅三粒星嚟嘅，係啦。咁而變咗亦都會提就係我哋從來都唔係話一定要有硬件嘅，係啦。咁而係咪個地方需要多啲人同地方嘅扣連，定係人要因為事情佢哋會更加聚埋一齊？定係原來係一啲管理或者制度上嘅嘢，一直令到事情唔能夠喺地方發生咧，咁樣係啦。咁所以呢個咧都係一個我哋會思考嘅一個框架嚟嘅。係啦，咁但係另一邊咧，我哋去應該去令到我哋最想做到咧，就係每個人其實佢都覺得自己可以被 engage，係啦，因為咧喺一個如果大家要去做一個 stakeholders mapping 啦，咁我哋好多時就會諗邊個最緊張呢件事，而佢係有能力參與。可能有啲人佢緊張，但佢的確冇時間參與；有啲人咧就係其實佢唔緊張，亦都唔想參與，係啦。但係我哋好多時就會諗，哇！但係咧，我哋都真係想 engage as much as we can 咁樣，係啦。咁其實我哋自己咧都要有好清晰知道咧，其實 engagement 係有唔同嘅目標，所以有唔同嘅方法嘅，係啦。咁而咧喺呢一個咧，我哋係改咗，我哋係adapt 咗咧，我哋一個叫 Ladder of Citizen Participation 嘅呢一個 diagram 啦，嘅一個呢個 theory 啦，其實就去提大家咧，譬如我哋頭先講，無論一啲street engagement 啦，去到我哋做 interviews 啦，做 shadowing 啦，或者我哋做 workshops 咁樣啦，其實佢已經係唔同程度嘅一啲citizen participation 嚟㗎啦，係啦。咁如果你哋真係有一啲你哋好想 engage 佢嘅街坊，但係你又會覺得，哎呀佢真係唔係好理我
個 team 咁樣，咁咧唔使太氣餒嘅，而係只係咧 manage 自己個 expectation 就係咁不如我另一個方法話俾佢聽啊，咁我就會 start with inform 啦。所以喺呢個 letter 入邊咧，其實就係睇如果你遇到一啲 target audience，其實佢真係好有能力去加深佢嘅 participation，其實你就會慢慢向呢個 letter 去提升噶啦。譬如頭先講，佢都關事嘅，但係佢真係唔想理喎。但係我覺得係我哋嘅責任嚟講咧，我哋都要俾佢知嘅。咁所以我就會用 inform 啦。無論可能係擺張 poster 喺佢度，誒唔緊要啦，你俾我貼張 poster 得噶啦。或者就係有 update 就特別走去話俾佢聽啊，你知唔知我哋嗰日做咗一個活動有啲乜嘢啊？如果你下次有興趣，你再嚟啦咁樣。咁呢個咧就係令到佢哋會覺得自己被 informed。可能有一日佢有機會去 consult 嘅，就係你問佢，佢肯答你啦。係啦，咁咧而你問佢，佢答你咧，咁我就會叫佢做 consult，就係其實佢都仲算係一個單向啲嘅，因為你會預咗咧佢唔會主動問翻你嘢，或者佢未必會參與好多。但係咧經歷到 consult 之後咧，就會有機會揾到一啲咧就係願意同你哋去 co-create 一啲諗法嘅人，以至咧原來可以去 co-design 一啲 programs。而最尾咧，呢個係我的確都未有好多 project 係可以做到，但係我哋最理想就係點樣去 co-host 嗰樣嘢，就係你要揾到呢啲 champions 咧，令到佢哋就係你哋留喺紅街市嘅嗰粒種子，佢哋就會繼續發芽去 co-host 嗰樣嘢啦，咁樣係啦。咁但係呢樣嘢要時間嘅，係啦。咁但係喺呢個 letter 講緊嘅咧，就係你越能夠做到喺 co-create 或以上咧，其實佢嘅 sense of place 係會提升噶，係啦。咁而我相信 sense of place 一提升嘅話咧，佢哋就會有能力繼續去行呢一個 ladder 咯。係啦，咁所以好似頭先講啦，其實喺唔同階段嘅participation 咧，都代表緊佢究竟係一個 one way 嘅交，唔可以叫交流，one way 嘅溝通啊，定係雙向啊，甚至係多向嘅。能夠做到多向咧，係開心好多，因為咧，佢哋自己之間會建立佢哋嘅關係，而佢就唔係變咗就咁我俾嘢佢嘅一個狀態咯。係啦，咁但係都的確係嘅，佢要時間啦，亦都有陣時係可遇不可求㗎。係啊，咁就要即係希望見到啱嘅 stakeholders 咧，就要捉實佢哋啦。好，咁跟住咧，我就會講一講咧，喺當我哋去問意見，例如我哋要去做一啲 street polling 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基本嘅分類咧？咁樣係啦，咁我自己覺得咧，要去問大家關於一個地方嘅時候啦，咁咧我就會用一啲我哋叫做 two by two 嘅 matrix 啊，即係四格嘅啫，係啦，或者係呢一個表咧 specifically 就叫做四 C。係啦，咁佢入邊咧，你可以選擇就係可以嗌大家寫一啲意見，好似 post 貼出嚟啦，或者就係已經有一啲你哋嘅諗法，然後嗌佢哋去投票同埋去揀嘅。但係咧，四 C 嘅意思咧就係代表 components 啦，可能係講緊一啲硬件，譬如有樹，有燈，有得坐，有好多餸賣或有好多攤檔咁樣。咁我呢個就係佢一啲叫硬件嘅 components 啦。characteristics 咧就係佢嘅特徵。係，所以四個 C 字咧，都係其實只係解嗰四個字啫。係啦，例如佢好醜，佢好舊，佢好暗咁樣。咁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啲特徵啦。跟住咧就係佢嘅 challenges 啦，就係佢哋會覺得而家呢個地方會有啲咩挑戰啊？冇人理，啲人越嚟越老，係啦。咁呢啲就係佢嘅挑戰啦。咁去到第四咧，我好中意呢個就係 character 啦，就係如果你要形容佢作為一個 character，你會點樣形容㗎？咁樣咁咧，我之前睇過個例子好得意嘅，就係咧香港嘅圖書館咧，曾經因為我哋香港啲圖書館好舊啊嘛，咁即係唔係特別好啦咁樣。咁跟住咧，我哋就佢哋就做一個 research 喎，就問大家究竟你點樣睇香港圖書館啊，或者香港圖書館嘅服務啊？不如你試下諗一個角色去形容佢啊，咁樣。咁跟住咧，有啲人就形容為佢就好似曾志偉同埋譚詠麟，就係明明已經係老人家，但係要扮後生咁樣啦。咁就覺得。哇！呢個形容詞太好啦，咁樣係啦。咁而咧，原來當大家可以擬人化一樣嘢嘅時候咧，咁一陣間會講多少少擬人化仲有咩可能性嘅。其實佢都係一個咧好容易可以幫到大家俾答案嘅一個字嚟嘅咁樣。好，咁以至咧，呢個就係其中有少少例子啦。咁咧，我哋有我哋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當時幫西九咧去幫其中一個 developer 咁喺西九做嘅一啲 study 嚟嘅，係啦。咁你見到我哋用嘅方法就唔係俾佢投票，因為呢個係 workshop 入邊用嘅。咁我哋就係俾大家直接寫 post 去寫低佢哋要嘅嘢嘅。
係啦，咁而另一個咧比較簡單嘅方法可以問到大家意見啦。咁咧我哋如果英文嘅話咧，佢就叫 Rose Thorn and Bud，係啦。咁我就會叫佢做花啦、花刺，即係玫瑰花、玫瑰花刺同埋嗰個花蕾啊。係啦，咁其實咧佢只係一個好簡單嘅3個 columns 嘅表啦。我下面嗰版應該係嘅，係啦。咁咧我哋呢個咧大家都。我應該係有 worksheet，大家係可以用到嘅，就係、我哋就咁叫有花有刺同有機啦。就係、當我哋去做一啲auditing 或者去問大家意見嘅時候咧，我哋想問佢其實有花咧，即係代表佢最中意啲乜，或者覺得呢個地方最好係乜嘢？花就係開心，就係即係啦，佢已經結果嘅位置啦。有刺咧就係、有啲咩你覺得揞住嘅咧，咁樣就有啲嘢就係爭咗啲喎咁樣。咁而有機咧唔係咁容易問嘅。但係咧，有機就咁你覺得有咩機會或者嚟緊有咩機遇可能可以喺呢度出現，而能夠令到佢變成一朵靚嘅花咁樣，係啦。咁呢個咧係有少少只係喺詞彙上面嘅一個轉化，係啦。咁但係呢個咧就會多啲係要講即係答你一啲嘢嘅，係啦。咁所以我都會用佢喺一啲雙向嘅溝通入邊嘅。好，咁而另一個咧，我哋叫佢做百寶工具箱啦。咁就係如果當大家，尤其是係一啲可以同人哋去 co-create ideas 嘅時候，係啦。咁呢個咧係純粹係個字好好用嘅，係啦。佢全名咧就叫 Scamper 啦。咁其實佢係代表緊咧7個唔同嘅動詞嚟嘅。係啦，咁所以咧有陣時咧，我就會將佢當然譯埋做中文啦，就係俾大家抽卡。譬如我哋傾緊一啲嘢，譬如傾緊哇，覺得哇呢個而家街市其實大家形容完呢個街市之後啦，咁就話佢抽一張卡。譬如第一個可能 substitute 就係轉換，喂，如果你而家可以換一樣嘢，你會換咩啊？Combine 就係喂，有啲咩我哋可以將佢組合埋一齊，可能係慳啲位，效率高啲嘅。以至 adapt 就係、有啲乜嘢我哋可以變一變佢，令到佢啱用啲啊。咁所以其實咧呢度每一隻字咧，其實就係似，其實你當係一啲 prompt cards 嚟嘅，就係、當大家要去 engage 嘅時候，但係呢個就唔啱 true engagement 嘅，因為呢個係要認真坐低去傾嘢嘅，係啦。咁但係佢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因為有時好多時會 combine 佢要佢哋畫嘢先嘅，譬如可能佢畫咗，甚至可能用 lego 嘅話，佢砌咗佢本身對街市嘅印象。然後咧就抽一張卡出嚟，要佢去改嘢咯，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咧係好幫到你哋一啲覺得好嘅，甚至可能係你哋自己用。當你哋自己去 brainstorm 一啲 ideas 嘅時候咧，我都覺得 Scamper 係一個好好嘅工具嚟嘅。好。係啦，咁所以咧喺Scamper 入邊啦，其實佢都有唔同嘅問題嘅，係啦。咁就係會俾大家可以容易啲睇嗰張卡嘅時候咧，就可以去諗下究竟呢嚿嘢係點樣用啦。嗯。好。咁我停人，就係等 ensure 個 screen 見到佢，跟住我就會撳下一版，係啦，係即係例如put to other use 啦，即係改變佢用途啦，就係喂，而家冇啲嘢，你覺得成個街市真係有啲好嘥嘅，或者我附近有啲乜嘢其實應該改下㗎咁樣，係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好容易咯，即係當一個啲字好簡單，會令到大家要答嘅時候好容易。係啦，咁我覺得呢個令到成個 engagement 易入口咧，會幫到大家容易啲問佢哋嘢咯。係。好，好，咁跟住咧，應該仲有2個 before 我要問你哋嘢啦，反而係好咁咧。跟住呢一個啦，就係頭先提過嘅，其實擬人化有乜嘢好處啦？係啦，因為我亦都知大家可能會比較偏向一啲可能藝術嘅切入啦，或者啲文化或者設計嘅切入啦。咁其實我哋都好想鼓勵我哋要 engage 嘅人，不如唔好淨係用文字去講一樣嘢，係啦，因為當大家要逼住去畫一啲嘢出嚟啦，或者想像嘅時候咧，其實個可能性會大好多，或者一啲 subconscious 會容易啲講到出嚟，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好中意用呢種叫 Pinocchio 啦，就好似畫公仔，即係畫人偶咁樣。咁我哋就會去嗌佢諗下，例如我呢個例子就係試想像，究竟71即係香港嘅便利店，究竟如果佢係一個人，佢會係點㗎咁樣？咁咧就會鼓勵大家試下畫出嚟。咁譬如好似左手邊呢個，其實我都唔記得咗我畫嘅時候係諗緊咩啦。但係咧，我畫嗰隻眼咧就係想講呢樣嘢咧係一個隻眼開隻眼閉嘅。
呢個人咧可能有啲唔開心嘅，係啦，然後咧佢呢度咧，因為佢個袋穿咗窿啦，咁佢就會跌晒錢出嚟嘅，咁咧就袋唔到嘢嘅咁樣，或者佢就有好多隻腳，因為佢好急好急好急嘅咁樣，係啦，咁而係佢只係一個好簡單嘅圖像啦，但係當嗌參加者或者個持份者一齊去諗啊，咁你覺得佢睇緊啲咩㗎？你覺得佢嘅性格好火爆嘅，定係佢係好斯文㗎咁樣？咁其實佢哋就會一步步咧，可以構思到佢呢一個人像究竟係一個咩人嚟嘅，係啦。咁佢會係一個可以好容易去 capture 到一啲抽象概念嘅一個做法嚟嘅。係啦，咁而另一個咧就係、當能夠同stakeholders 一齊去 co-create 嘅時候啦，咁咧我哋就好中意用呢一個叫雜誌封面嘅玩法嘅。啊，不過咧我後來冇最近有一個新嘅 learnings 嘅，就係頭先講嗰個青年人中心嗰個啦，就係咧如果你哋 engage 嘅人咧係年青人咧，你俾雜誌封面佢係冇用嘅，因為佢哋係冇睇過雜誌嘅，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係講緊 adults 啦，至大年紀啲咧。佢哋一聽就明㗎啦，就話好喎、咁我哋要上頭條，咁我哋個 heading 應該叫咩啊？咁樣係啦，咁即係例如可能個例子就係、哦，原來係最有人情味嘅紅街市啊，咁我覺得應該講咩古仔好啊？入邊張相會係點㗎？我哋如果有3個 tagline 應該叫做乜嘢啊？咁佢就會好容易同大家去 brainstorm 嘅。但係如果係年輕人咧，我哋而家做法就係、我哋不如一齊出個 Instagram post 啊！你會點樣寫個 post 啊？咁樣咁咧呢個佢哋就超勁咯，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呢個就係其實一開始咪講話個 place philosophy 就係其實我哋點樣 adapt 個 engagement 係即係 speaks to the users 啦。其實都係呢個原因，就係、其實我最終就係想大家一齊諗 tagline 啫嘛。我就係想大家一齊揾一個共同嘅 vision 出嚟，係啦。咁但係我哋就要根據個用家嘅年紀啦，佢哋嘅 background，我哋就要諗啦。到底我係寫字啊，到底係畫公仔啊，咁佢係喺雜誌封面啦，定係一個 IG post 咧咁樣？係啊，咁呢個係一個我覺得最好玩嘅位，係啊，就係因為其實我哋喺個過程入邊，我哋都要學緊我用咩 language 可以 connect 到呢班 users 咧咁樣。好，不如咧，我停一停喺呢一度先，咁睇下大家會唔會有啲咩問題？係，因為我知道咧，未必大家會即刻會用到嗰啲工具噶，咁但係即係今日都希望俾大家盡量知道下，其實個工具有咩可能性，係啦，咁就等大家可以之後會可以再用到咁樣。睇下會唔會有啲你哋覺得我講得太快，或者想知道多啲 details 嘅嘢啊，咁樣咯。嗯，有冇同學想問問題？有冇啲聽唔係好 get 到喎？可以再問一問。Hello，我有一個問題啊，嗨嗨，你好啊，Sarah，我係 Sarah。跟住我有一個問題咧，其實一路聽嘅時候都會想即係知道你哋一個做法係點嘅，就係、因為而家講好多 place making 啊，或者社區營造嗰個過程係即係會 engage 用緊嗰個社區嘅人啦，即係譬如紅街市為例，就係可能嗰啲攤檔啊，或者喺附近出入嘅街坊啊，會嚟買餸啊，各樣嘅人啦。咁但係即係當以你哋嘅例子，即係譬如你進入一個社區，你去用唔同嘅方法去收集佢哋嘅意見嘅同時，但係你對呢個計劃應該係 suppose 有一個你自己嘅 planning 或者你嘅目標㗎嘛。咁既然你有你嘅目標嘅同時，但係又所以係咪即係喺個過程裡面係會因應你見到嘅呢啲人或者佢哋俾你嘅意見，然之後你會去不斷去調整你嘅計劃，定係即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其實我只係一路聽嘅時候，只係喺度諗，我要究竟點樣去定位一個計劃？我最終我希望做到嘅嘢係啲乜嘢？即係譬如點講咧？即係譬如我而家即係亂講先啊，假設啦，就係我希望紅街市係可以大家一齊嚟 involve，然之後係可以一齊去諗下，即係當一個街市文化可能慢慢老舊嘅時候，佢可以有咩新嘅可能性發生喺呢個建築物裡面咧？或者其實大家嘅需要係啲咩咧？假設呢個係呢個計劃嘅目標咁講啦，咁然之後咁所以。
唉死啦，我有啲 lost 咗添。即係其實我只係喺度諗，即係當我哋去做一件事一個計劃嘅時候，suppose 係會有一個目標喺度，但係咧呢個目標又好似如果我定得太死，佢就會變咗係我嘅目標，而唔係我進入呢一個社區嘅時候，我接觸到呢啲人，跟住係佢哋想要嘅嘢。咁所以究竟喺呢個過程裏面，即係當你哋過去嘅經驗，你係不斷可能去到唔同嘅社區去認識佢啦，無論係數字上、數據上，或者你真係落去同佢哋傾啦，你知道多咗好多關於呢個社區嘅一啲認知嘅時候，咁你點樣喺呢個過程裏面去可能去改變或者調整你自己計劃嘅目標，以至到最後嗰件事其實可能都係既滿足到可能One Bite 嘅某一啲初衷嘅同時，但係亦都滿足緊可能街坊們佢哋透過呢個過程，佢哋開始去諗，其實原來呢個地方可以有其他唔同嘅可能性喎。原來街市係可以坐低傾偈嘅喎。原來街市係可以滿足到呢一啲目的嘅喎。即係嗰個過程係點樣？你明唔明我講咩？其實我覺得我講得有啲亂，即係只不過係我只係喺度諗點樣可以將一個計劃由我本身入去嘅時候，我帶住一個目標，但係到最後其實嗰個可能我哋最終嘅目標未必係最重要嘅，而係我點樣喺呢個過程裡面可以擺咗唔同人嘅意見落去嘅時候，令到嗰個結果係即係回應緊即係所謂嗰個社區嘅某一啲需要，而唔係淨係我好想令到個街市變成點咯，而係我真係 create 咗一個空間，大家有機會去發聲去講佢哋希望個街市係點樣，佢哋去反映咗佢哋見到嘅嘢咁樣咯。而再下一步就係佢哋反映咗佢哋嘅意見嘅時候，咁其實作為即係我哋咁樣一個所謂 NGO 嘅角色，企喺嗰度嘅時候，咁我哋係咪又即係需要將佢哋嘅意見再往前，或者去揾其他嘅途徑去傳遞出去咧？定係件事佢哋講完之後咧，就好似 stop 咗喺嗰度啦。咁其實我哋又唔係政府部門，或者我哋可能其實都唔會幫佢哋做到啲乜嘢嘅喎。我哋可能只係喺呢個過程裡面聽到可能佢哋一啲聲音或者意見。咁但係呢個係另外一個問題嚟嘅，就係我做咗呢一步之後，咁跟住咧咁樣咯。即係呢個係我自己而家少少嘅疑問。好，咁我試下我諗我明你頭先嗰個問題，我會試下睇下點答。係因為咧應該話咧，如果你話一個我哋可唔可以叫做我哋嘅身位啦，或者我哋要做嘅呢個 project，究竟我點樣去 set 我哋嘅 goals 係乜嘢？係啦，因為咧我都會嘗試分嘅，就係因為始終佢係一個有 funding 嘅項目啦。咁即係話本身大家寫個 funding 嘅時候，有一啲要達嘅目標嚟嘅，佢可能甚至係一個 KPI 嚟嘅，就係嗱，你一定要每日要開咁多個鐘，你一定要有幾多個活動，或者要有幾多人參與。係啦，咁咧我就會定呢個就係咁佢都係俾得資源我做，咁我係應該要做到嘅咁樣。咁佢係嗰個咧就係我已經擺咗一邊啦，就係呢個數字就我要做到嘅。係啦，咁但係咧跟住咧我就會嘗試去諗咧，應該話我相信大家本身對紅街市已經有一啲疑惑啊，我會諗佢係一個疑問或者有啲問號喺度嘅。咁咧我就會開始定咧，譬如喺嚟緊大家有一年嘅時間，不如我哋頭2個月，我哋咧就係去揾呢啲問題，揾呢啲問號其實係咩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喺呢個位其實係要 manage 翻大家自己咧，就係我係可以有好多好浪漫嘅想像，尤其是因為我覺得呢樣嘢對我嚟講都幾難嘅，因為咧本身即係可能阿 Pal 大家都會理解，即係譬如我本身係做設計，其實設計師咧係好容易咧，你見到一個圖案，你已經可以諗嘢㗎啦嘛。哇！如果街市咧埲牆變成咁就靚啦，哎呀！如果嗰度係咁咧就好啦，咁樣其實咧呢個係好容易有嘅。正常噶，我覺得係人性嚟噶咁樣。咁但係咧，當你同咗自己講唔係喎，其實呢2個月我可以有噶。我通常咧會寫，如果我有呢啲想像咧，我哋會有一個叫 idea parking lot 嘅，就係喂，不如有譬如會唔會大家有一個 post-it wall，就係喂有咧，我哋就黐晒喺度先。但係我哋唔好 judge 佢應該啱定唔啱住，咁令到大家係可以放心地繼續認識呢個區，因為可能你過咗2個月之後咧，我哋就真係進入喂，我哋要諗嘢啦。係啦，但係諗嘢咧，可能有幾個嘅，因為譬如頭先 Sarah 你問嗰個叫做想像題啦，
就係我就會即刻諗，咦，原來我想設計或者我哋想嚟緊去發掘嘅係用到可能我哋最想定嘅係，我點樣用邊3個方法或者先3種過程係我最能夠有效地 engage 到呢班 stakeholders。咁你就會知啦，原來我跟住要 focus 嘅就係，咦，其實過程可以有咩分別啊？係啦，例如我係應該朝頭早去揾佢啊，我試下朝頭早、下晝、夜晚都揾佢先，或者就係不如我試下用一啲活動吸引佢哋過嚟我度，係啦。咁其實呢個就係 testing 嚟噶嘛，咁所以我就會將咧之後嗰幾個月咧就係去試驗一啲嘢啦，係啦。咁但係試驗緊要嘅就係，但係當然同步啦，你計緊個 KPI 噶嘛，例如係啊，我哋有5個活動啊，我哋要呢2個月入邊做，咁我哋可唔可以每個活動佢嘅目標係有啲唔同嘅？呢個活動我哋係要試用咩方法，最捉到街坊肯過嚟我哋個空間。可能下一個活動咧就係我就係想試下一個 idea，即係已經係 idea parking lot 嘅 idea。喂，不如我哋就試呢個啦，睇下佢係咪有效先咁樣，係啦。或者就係有啲就係，我好想試佢某個需要係咪真係真㗎？不如我哋試下啦咁樣。咁所以我就會嘗試分嗰個 strategy 咧，有一啲係我會叫做 overarching 啲嘅要俾到 funder 嘅 goals 嚟嘅，但係一啲咧就係我哋喺唔同階段我哋想達到嘅 objectives 係啦，咁跟住先會去到其實喺個 objectives 底下咧，唔同嘅 components 其實佢個 objectives 或者佢嘅手法係點咯，係啊，即係我唔知，雖然都其實好 broad brush 嘅，但係我哋會嘗試咁諗咯，即係我哋有時都會做到一個位，會自己都 lost 咗，有時都問咦。其實點解我哋做緊呢樣嘢嘅咁樣係啦，或者有啲嘢做咗就發覺，哇！原來呢個就係佢嘅 needs 啊！喂，咁我哋之後嗰3個月咧真係要做啊咁樣。咁我覺得係會有呢種過程咯，所以我覺得即係我 keep 住都提，其實係個團隊嘅重要性咧，就係如果得一個人咧，其實你永遠都會你會好容易好快就會 lost 咗。但係如果大家去提醒大家，或者咦我哋係咪真係可以試下？不如3個月作為一個階段，其實我哋點樣睇自己呢個項目呢4個階段，我哋最想達到嘅係乜嘢咧？咁樣咯，即係佢都冇一個 perfect answer，但係我覺得中間一遇到令到街坊可以好雀躍同埋投入嘅嘢咧，嗰個就係個 tipping point，就知道哇呢個真係佢要啦，我哋嚟緊要做啦咁樣，係啦。咁但係當然呢個就會去到個延伸性咧，就係我哋都學緊嘅，就係其實你除非你最後決定我要紮根喺呢個社區。如果唔係咧，大家係永遠有一日都係會離開個社區嘅。咁所以我哋點樣去令到有一啲街坊佢會繼續願意去嘗試一啲嘢啦？當然去繼續攞 funding 都得嘅。但係即係我哋有時都會提自己，你有機會咧第2年咧真係所有嘢正直咗㗎。但係咧，你有機會第3年突然之間有啲牙會飆翻出嚟咯，係啦，因為其實你已經改變咗一啲街坊㗎啦嘛，或者嗰啲持份者，咁我哋其實就係睇下好唔好彩，會唔會有適合嘅養分再進入翻入邊，令到呢班持份者自己行翻出嚟咧咁樣。咁但我就覺得都要睇開啲嘅，因為如果唔係，即係除非你個社區中意到就係我一定會永遠留喺度噶啦，係啦。如果唔係，我覺得大家會中間個壓力係有少少多咗一啲無形嘅壓力嘅。係啦，咁而我哋就要明白我哋嘅角色就係我哋真係會，所以我覺得大家係要真誠地打開佢哋嘅想像，即係改變到呢下咧，其實第日一定會有機會有嘢會再出現咯。即係呢個係我比較樂觀嘅睇法嚟嘅，係啦。咁但係亦都係一個覺得需要 manage 自己對自己嗰個expectation 咯咁。好，謝謝你。好，咁如果大家未有問題，咁不如我繼續落跟住個 part 啊。好，跟住咧，仲有幾個咧，就係我覺得同啱啱講嘅嘢係有關係嘅，就係咧，應該話我哋有時都覺得好難去，因為我係好唔偏向咧話俾大家聽，你 step 1 to 10就做某一樣嘢啦，你就一定得噶啦咁樣，因為我真係好相信每個社區，甚至我哋每一個人，其實我哋 engagement 嘅方法都唔同嘅，因為要就翻自己嘅性格啦，咁樣係啦。咁但係咧，我就會成日都想像一個情景嘅，就係當我要去諗我要 engagement 或者想知道自己要 engage 一個人嘅時候，我要點做咧？咁我就成日都會諗，就係我希望咧，我 engage 嘅人咧係會覺得我好似約朋友食飯咁，佢會係一個好愉快同朋友食飯嘅體驗嚟嘅。係啦，咁但我哋每個人嘅定義都唔同噶嘛，係啦，咁所以咧我就要調轉問下可以打到字而你仲喺度嘅朋友啦，就係咦，你覺得約朋友食飯嘅一個愉快體驗
應該會係點嘅咧？係啦，可唔可以形容下咧？我哋而家要接呢個龍係咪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啊！大家可以鬥快寫出嚟啦。你覺得朋友邀約食飯嘅愉快體驗係咩咧？點樣先定義係正咧？飲醉晒，定係咁笑嘅？會係點嘅咧？俾時間大家諗下先。亦都希望你哋可以打到字。如果你 prefer 開咪嘅話，你可以開咪講，我可以幫你打出嚟。最近有冇人約朋友食飯啊？如果冇嘅話，今晚要約啦。係啊。睇下有冇人有諗法先。傾偈啊，佢係一個可以傾偈，應該要係有偈傾嘅，有得傾偈嘅。嗯，仲有咧，謝謝阿 Fish，乜都傾得，食完餐飯會覺得好痛快，對話中好多靈感，互相啟發嘅生活日常嘅分享，互相吸到情緒價值，即係可以互相支持到大家嘅。味道激發到，可以暢快傾談，咦，仲可以順便散埋步喎。好，俾大家去寫下先，睇下仲有冇朋友未寫先。數下而家有幾多人喺度先。咦，我哋都有15個人噶喎。好，俾少少時間大家諗一諗先。好，我哋俾多1分鐘，未答嘅朋友答下先。一起傾八卦。原來香港嘅朋友咧，同澳門嘅朋友咧，我哋對於一個約食飯嘅愉快體驗係唔同嘅，我哋嘅理解。我應該同你哋分享下香港嘅人講咩先。感覺短暫，冇咩壓力，係即係好似食咗3個鐘都好似過得好短，好快就過咁。好，我哋等多一位朋友啦，等佢寫埋，我哋就遲啦。睇下有冇爭咗嘅人先。好，唔緊要。如果你未諗到，我哋等多1分鐘。如果你未諗到，我哋就繼續啦。好，OK。如果未諗到嘅朋友咧，都唔緊要，但係咧就可能要麻煩阿 Pal 咧，你哋可以 cap screen 下而家呢2、4、6、8樣嘢，因為我相信呢8樣咧就會係大家嚟緊去定義你哋 engage 街坊嘅一啲方法。係因為我成日覺得，如果我哋攞一個心態就係我每次同你傾嘢，我係想攞嘢。其實呢樣嘢係好攰，而街坊咧或者你要 engage 嘅人，佢哋都會知道。但係如果調翻轉咧，其實我好似想約你一齊食餐開心嘅飯啊。咁其實每個人當你同朋友食飯有個愉快嘅體驗咧，其實你會再翻嚟，係啦。咁但係咧，我哋喺中間咧，其實呢個都係一個design thinking 我哋會用嘅方法嚟嘅，就係類似叫 parallel world，就係咧我哋會將同一種體驗，但係另一個情景咧形容出嚟，然後咧就將佢轉化成為我哋個 world 想睇嘅嘢。例如啦，譬如傾偈，傾偈咧就係講兩邊嘅人其實都可以講嘢。咁即係話咧，喺我哋嚟緊，你哋想去 engage 街坊嘅時候，你哋就要確保啦。咦，其實係咪我同佢都有嘢講㗎？定係好多時我講晒，唔記得咗問佢，或者佢講晒，我唔記得話俾佢聽，我想講咩喎咁樣。咁所以咧，一個即係叫平等嘅交流咧，會係緊要嘅。
乜都傾得，食完餐飯會好痛快嘅。點樣可以令到嚟緊街坊嘅參與，俾到種痛快感佢啊？係啦，咁嗰種乜都傾得就係、咦，我哋點樣加插一啲靈感或者佢哋嘅啟發，令到個過程入邊可能會唔會係要有一啲相，可能無論由舊相去到剪報，甚至有一啲外國嘅例子，去刺激佢哋一齊去啟發一啲新嘅嘢。生活日常嘅分享就係、咦，我哋唔使講好極端噶，唔使講到你最開心、人生最輝煌，而係喂，不如我哋由紅街市嘅日常開始講啊，互相俾到情緒價值，就係咪 create 到一個 safe space，令到嚟參與大家嘅engagement 嘅街坊，佢哋唔會覺得自己被睇唔起，佢哋會覺得人 support 佢，而佢慢慢會信任大家講嘢出嚟。係啦，仲可能晒埋步㗎，因為咧大家，咦，其實我唔一定留喺一個位嘅喎，不如一路行一路講，會唔會有意啲啊？傾八卦超級重要嘅，就係咧，不如由八卦開始講下大家理解嘅紅街市係啲乜嘢啦，係啦，而點樣令到大家冇壓力啊？因為咧呢個亦都係好多時我哋去做 engagement。我哋會用好多玩嘅方法嘅，係因為而譬如好似就算係我頭先同大家講就係、啊，如果你未諗到唔緊要㗎，我哋可以繼續先。你諗到嘅話俾我哋聽，係啦。咁呢一種咧就係、我哋係特登要咁樣講嘅，就係、其實任何一個人都係，可能佢嗰一刻會對某一個問題佢唔 comfortable 嘅。譬如我之前去咗一個另一個年輕人搞嘅工作坊咧，我就發覺我自己講漏咗呢樣嘢俾佢聽，就係、因為其實佢想同老人家討論情緒。但係咧，佢 overlook 咗老人家可能會帶住嘅情緒啊，咁所以咧，佢就直接就問老人家啊，你最近有咩開心嘢啊？跟住即刻刺激到一個老人家咧，就係話我冇開心嘢喎，我從來都冇。跟住咧，佢嘅情緒即刻低咗，係啦。咁所以呢個咧就有時會 aware 咧，就係啊，咦，你可以分享，不過咧，如果你唔舒服咧，都可以唔分享噶喎。如果你諗到就講啦，諗唔到唔緊要，我哋跟住可以做其他嘢。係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少少一啲我自己啦，特別係我自己會用嘅一啲技巧嚟嘅。係啦，咁我諗因為我都唔知道其實紅街市其他 stakeholders 係點喎，或者佢哋以前經歷過嘅嘢。咁我覺得我哋要好留意邊啲問題令佢哋覺得有壓力咧，其實佢哋下次就唔會嚟噶啦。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咧係大家可以 aware 嘅咁樣。哦，而最尾啦，就係諗到充滿想像、離開現實嘅體驗，呢個就係呢個正，就係其實咧每次食飯就係我想有個 immersive 嘅 experience。咁而呢一種就係俾人哋覺得，哇！我好想下次再嚟啊，因為你俾咗啲正嘢我，係啦。咁我覺得咧呢啱啱大家寫嘅咧，係就會可以係變成大家個 qualities of 你哋嘅 engagement 係啦。因為好似頭先講，其實大家真係可以用好多方法去 engage 街坊。咁我俾你嘅只係一啲 template，但係當你哋去修改佢啦，去真係運用佢嘅時候咧，其實最想達到就係你哋而家寫嘅嘢咯。因為能夠做到咧，我相信街坊係一定會再翻嚟去參與嘅，因為佢會係一餐正嘅飯嚟嘅咁樣。但係咧，除咗我哋知道咧呢個愉快嘅體驗要係乜嘢啦，其實我哋就開始知道其實有咩步驟啦。係啦，咁步驟呢一版咧，我就會問大家啦。喂，我真係想邀請你啦，我知道我一定俾到個好正嘅飯局嚟嘅，但係我就想邀請同埋準備一個晚餐俾朋友。你會覺得有幾多個步驟咧？冇所謂㗎，可以3個又得，5個又得，係啦，我應該冇10個咁多嘅，睇下你哋想唔想？係啦，我又俾少少時間大家寫下先。大家唔使擔心靜咗㗎，係啊，大家諗一諗，諗下自己啱啱上個星期約個 friend 食飯嘅時候，你做咗啲咩咁樣，係啦，就可以寫低呢個步驟就得㗎啦。誒，咁要麻煩你寫個5個步驟係乜嘢喎？
係啦，你有5個步驟係 OK 嘅，你試下列一列出嚟係邊5個步驟咧？我見到 Sarah 要特別 highlight 要個朋友洗碗啊！好，推薦餐廳，指出哪間餐廳有很多評價，裝修好看，很適合萬聖節打卡。有什麼菜式出名？有哪些朋友當天會出席？然後再講下我哋嗰日會傾啲乜嘢。好，一定要朋友洗碗。好啦，我唔會同 Sarah 食飯，我洗碗唔叻。好，確定人員，考慮食咩嘢？執屋哦，執屋都好緊要喎。咦，我唔知係咪大家都慣咗約朋友食飯係翻屋企食飯嘅咧？哇，會接送朋友添啊！我想同你食飯啊。好，問下 friend，一問 friend 約食飯，二搵食咩，三 book 位，四出發。OK，好嗱，咁我哋嚟到呢度先，咁我就同大家分享下咧，我一啲重要嘅步驟係有啲咩啦。咁咧，我首先咧就會諗，其實我想約邊個食飯啦。咁我又會諗啊，點解約呢餐飯咧？咦，佢中意食咩㗎？佢會唔會對有啲咩食物敏感嘅咧？跟住我就真係要約佢咯，打電話約佢咯，睇下佢有咩時間得閒，然後可能我就會坐低諗食乜嘢啦，或者去咩餐廳啦，或者係寫咩菜單。咁而呢個咧，如果我哋套落去我哋頭先講嘅 parallel work 啦，其實呢個咧就係我會覺得好多時我要去諗或者開始設計一啲 engagement 嘅時候咧，我會嘗試考慮嘅嘢嘅。係啦，就好似同我一開始講就係，其實我哋冇辦法咧用一種 engagement engage 晒所有人噶。咁所以首先我要知道究竟係邊個 friend 啦，我想約邊個，係啦，嗰個就係一個 who 嚟嘅。咁當我知道我想約邊個嘅時候咧，我就要諗啦，就好似同頭先 Sarah 講一樣，其實我 engage 你今次我有咩 objectives 啊？點解我約呢餐飯嘅？係因為萬聖節，因為你生日，因為我哋好耐冇見，係啦，所以嗰個 why 咧，亦都係一個需要俾個朋友知道嘅嘢嚟嘅，而唔係嗌佢喂，你嚟啦，你嚟就知噶啦咁，而係哇我真係有啲嘢想問你啊，或者嚟緊我哋會做啲乜嘢啊？我哋可唔可以一齊去食呢餐飯，或者一齊去發生呢件事啊？跟住當然要問約得佢，我哋就要知咁佢中意啲乜嘢啊？有啲乜嘢吸引到佢？可能原來佢最中意嘅係一齊煮飯，或者原來佢最中意嘅係淨係講嘢嘅。可能佢中意係睇圖像嘅，佢中意寫嘢嘅，佢中意喐動嘅。我哋就要知佢中意啲乜嘢。但係調翻轉咧，我覺得有咩食物敏感都好緊要噶。咦，唔知佢會唔會同某啲人或者我想邀約嘅人，咦，佢哋之間嘅 dynamic 係乜嘢嚟㗎？因為當我哋係一個已經比較成熟或者有歷史嘅社區咧，佢一定有 dynamics。可能阿 A 同阿 B 唔係好啱牙啦，阿 B 同阿 C 好耐冇傾偈啦，或者 A、C 一齊咧，阿 B、D 又唔會一齊喎。咁我哋就知啦，佢有咩係佢敏感㗎？我究竟應該點樣 form 呢一個 group 啊？跟住啦，究竟我係打電話約佢，行過去揾佢，定係用咩方法去約佢咧？例如以至咧，其實佢咩時間得閒？因為我哋好多時有時都會嘅，的確我會叫做的確我哋係翻緊工嘅，咁我梗係想工作時間去做嗰件事啦，因為我都想休息噶嘛。但係咧，的確好多時我哋要 engage 嘅人咧，佢喺某啲時間係冇可能得閒嘅，係啦。咁究竟我係咪要就佢咩時間去發生嗰件事？咁我就要理解啦。其實佢咩時間先得閒咧？以至其實我要知道晒上面呢6個 steps 咧，其實我先可以開始我嘅 design 到頭先大家講嘅，可以令到人哋好 enjoy 嘅一餐晚飯。係啦，咁所以咧，instead of 係個 tools 啦，呢個都會想提大家，其實尤其是想同對方有一啲深入啲嘅交流咧，其實我哋有時係唔急得㗎，而係真係要經歷咗列咗呢啲嘢出嚟，起碼大家我諗係 as 一個團隊，大家要有一個清晰嘅 picture。其實佢哋係咁噶，佢哋嘅生活習慣係咁噶，佢哋需要啲乜乜乜咁嘅。咁其實咧就會方便到大家再進入去設計嘅時候咧，就會設計到啲啱嘅 engagement 嘅方法。
去俾佢哋記咁樣，因為甚至係可能係字眼都唔定嘅，佢中意泰財我用泰文嘅，定係係冇究竟唔同 language 喺呢度有冇出現㗎咁樣，係啦，咁我覺得呢啲咧都係一個我會叫做喺步驟上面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細節嚟嘅咁樣。好，好，咁呢一個咧應該係最尾呢一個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翻咧喺香港嘅朋友啦。我哋同一班社工嘅朋友咧一齊去傾，究竟一個好嘅晚飯到底會係點嘅？咁而我哋得出嚟嘅咧，就係一個我中意用呢個字叫 beauty of engaging participation，就係我哋相信咧，好嘅 participation 係一件美麗嘅事嚟嘅。咁而呢個美麗係代表啲乜嘢咧？咁樣咁我哋當時因為有10個朋友，咁所以我哋就出現咗10句啦。咁我哋就會講佢一定要好玩嘅。係啦，佢好玩之餘咧，係要有人參與嘅，就我哋一定要 encourage 到大家一齊參與啦。因為你唔參與第一次，你永遠都冇第二次。但係同時間咧，我哋係期望會有社區特色嘅，而咧佢可能係要有實際嘅幫助嘅，即係咁我嚟完我講完嘅嘢，咁係啲乜嘢啊？咁另外可能佢需要多元化啦，佢一個平等嘅交流啦，佢會用令人覺得佢係被尊重嘅，係啦，佢會有唔同嘅聲音。佢有一個清晰嘅介入目標，以至最尾就係我想再翻嚟食啊，我想再同你食飯，就係令人想不斷去參加，係啦。咁呢10個咧就係喺我哋之前其他嘅一啲training 啦，同埋一啲工作坊入邊咧，大家一齊 co-create 嘅呢一個 vision 嚟嘅，係啦。咁都希望呢一個係我哋最尾嗰一頁啦，咁就希望可以俾大家知道，其實可以有應該係其實係一個團隊，我哋點樣一齊定義嚟緊想發生嘅嘢，咁跟住先會落到去其實我哋個 steps of understanding 個 community 啦，community mapping 啦，以至最尾真係 engage 佢哋嘅一啲設計嘅方法，係啦。咁希望呢個咧都俾到大家一個概念，一啲可能性啦，係啦。咁但係當然我自己都未去過紅街市啊，咁我都期望可以嚟去一齊同大家感受下嗰個空間嘅咁樣。係啦，咁而咧最尾咧，我就想同大家介紹埋呢一個 website 啦。咁我之後會 share 埋條 link 啊，可能我可以直接 share 條 link 喺我哋個 chat room 嗰度。等啊。咁咧佢其實咧佢本身呢個 website 咧係 for 一啲公共空間嘅設計嘅運用嘅，係啦，咁所以佢就叫做 Possible Design Guide，係講 public open space 嘅一個 design guide 嚟嘅，係啦，咁但係咧我就想特別咧落去下面咧，就係好多時咧我哋要同街坊去傾偈咧，其實我哋係要知道我哋有咩形容詞同佢去交流喎，係啦，咁呢個咧其實都係我哋去做呢個 public open space 嘅 study 嘅時候，設計呢本 design guide 嘅時候遇到嘅就係根本大家講創新，大家嘅理解就唔同，大家講多樣，其實個理解都唔同嘅，所以講嚟講去都好似唔知大家講乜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呢個表入邊嘅呢啲20個字啦，就係一啲咧，我哋喺一啲叫好嘅公共空間入邊咧，得出佢嘅需要嚟嘅。咁而我就發覺做完呢個 public open space 嘅 design guide 啫，我就發覺其實呢20隻字咧，其實喺我哋嘅社區入邊咧，其實都好重要噶。係啦，咁所以咧，我都會鼓勵大家，當你未知我用咩字去講，或者我都好想有啲嘢去 prompt 佢哋去講啊。咁其實你都可以 refer 呢個 website 咧，呢20句嘢。係啦，咁就可以容易啲俾大家好似有少少 starting point，係啦，咁就等方便啲再去同街坊有一個互動嘅咁樣，係啦，咁而咧喺呢個 website 入邊咧都會有咧就係喺每一個字入邊啦，咁當然呢個就可能會同設計多少少關係嘅，就係我哋會講翻究竟何謂一個 navigable 啦，即係究竟暢遊係乜嘢啊？因為我都會諗有時，尤其是譬如我哋一啲好舊嘅街市，香港咧啲市政街市咧，有時你真係唔知自己行咗去邊嘅，係啦，或者 even 佢嗰啲牌只係老人家已經睇唔到啦，係啦，咁所以老人家慢慢當然佢離開咪識咯，但係佢唔敢去一個新嘅街市，因為佢根本唔會識路，又唔識得揾路啊咁樣，係啦，咁所以呢個咧都會係一啲我覺得，如果用一種對比嚟講咧，其實喺呢度講緊嘅一啲説明啦，其實可能都對大家嚟緊嘅 study 咧係會有幫助嘅咁樣。係啦，咁而去到呢個第3呢格咧，就係我哋有一個叫 process support 啦，就係佢入邊咧有一啲worksheet 咧，係可以等大家之後可以 download 落嚟睇下有冇用。係啦，咁所以入邊咧會係一啲可以俾大家叫做 place audit 嘅時候，你可以用到嘅一啲分類方法啊，以至一啲圖表嘅方法咧，咁喺呢啲 worksheet 入邊都有嘅。係啦，咁都希望呢個 link 入邊嘅嘢可以喺嚟緊都可以幫到大家。
好，好，咁我就暫時停喺呢度先啦。好啊，嗯， 10分充實啊，今日。希望唔係講得太快咯，係，因為我本嗯，身我預希望有3個字同大家即係可以問下問題啊咁樣。或者大家參加嘅朋友就有冇問題，最後可以再提出。難得係啦，趁温低嘅主理人喺度，咁大家有問題可以先問一問先。咁我自己就可能我諗緊，可能我哋都需要少少時間去消化下啦。咁我都好期待會邀請各位參加嘅實習生，咁我哋一齊去 review 頭先嘅學到嘅 tools 啦，咁點樣應用喺我哋真實嘅呢個 project 入邊咁樣咯。嗯，係啊，因為都希望今日即係先俾晒啲限大家，咁嗯大家一路用可能會有疑問啦，或者有嘢係想 discuss 咁樣，即係都期望下次嚟澳門嘅時候，咁樣可以同大家再交流下咁。嗯。好，咁暫時大家如果未有咩問題咧，咁今日可能就差唔多啦，咁就十分之嗯多謝 Sarah 啦。咁遲啲我哋係啦，我哋下一場活動應該會係11月15號嘅，咁到時都邀請你同 Alan，如果有時間，歡迎你哋過嚟一齊交流下咁樣啦。嗯咁我哋之後咧，我哋就應該我哋 team 啦就會一齊去 review 下我哋嘅下一步啊，或者點樣頭先。係 Sarah Low 咁都有提出話啊，究竟即係可能我哋一路做，其實我哋本身諗緊嘅嘢，可能都會有一個變化啦，即係對個社區了解越嚟越多嘅時候，咁可能我哋都會 adjust 下自己嗰個 goal 啊，或者我哋要去到最後達到一個點樣嘅project 嘅 outcome 出嚟啊，咁啊，咁我哋中間如果有啲咩新嘅諗法啊，或者有啲問題，咁都會再同你哋去交流啦，咁樣。嗯，好啊好啊，Thank 可以 you，啊，咁我哋 keep in touch 啦，加好油啊加油啊大家， ，Thank you，拜拜，拜拜拜拜，啊，拜拜。拜拜。拜拜拜拜。